Hello，大家好。係啦，咁又係另外一個插盒視頻。咁廢話少講，即刻切開嘅。OK，有呢啲嘢。好，OK，睇下有乜嘢。呢個就係今日插盒視頻嘅主角，就係呢個 HD DVR 呢個 Dash Cam 啊。咁講落買呢個嘢呢，就有段故嘅。都係唔講嗰段故，就係點解我要買呢個嘢呢？就係因為而家連美國啲交警呢，都好似其他地方咁呢，一樣咁 PK。所以咧，為咗保護自己免受傷害，咁啊買咗個咁嘅嘢啦。但係係啦，咁啊買咗個咁嘅嘢，咁啊睇下佢有啲咩功能啦。呢個其實我上網睇啲評論呢，因為我未買過啲咁嘅嘢嘅。咁我上網睇啲評論呢，就係從50蚊到百幾200蚊，啲評論都係有好有差，有好有差。咁我就費事煩，我都唔知應該買邊隻好，咁我就求其揀咗隻最平嘅。咁就係呢個都唔知有冇咩牌子，唔知有咩牌子，可能佢嘅牌子就叫做 HD DVR。咁係啦，睇翻佢啦，佢有呢個2.5寸嘅 TFT 嘅 LCD 屏幕啦。咁你睇到就喺呢度啦。咁佢支持呢個 AVI 格式啦，咁佢可以連呢個 USB 啦。咁係啦，講過啦，2.5 TFT 屏。咁佢最大支持32GB 嘅SD 卡，跟住佢支持呢個應該係有個 motion sensor。呢個 high speed 係啊，呢個 high speed 呢啲廢話嚟嘅，同埋呢個晚間夜視嘅功能啦，即係都係嗰個啦。佢係 adjust 你個ISP， 跟住令到佢喺好緊有嘅光嘅情況下，佢都可以將佢提亮，即係起碼 at least 你睇到發生咩事咯。但係你又唔好 expect 佢有幾靚幾好嘅畫質啦。係啊，咁呢邊應該都一樣啦。Video and camera mode 即係有得影相嘅咩啦，你求其部 iPhone 影相都靚過佢啦，係咪？Cycle Recorder 呢個功能咧就係你張 SD 卡咁咪有一定嘅大細嘅，即係譬如你4GB 嘅 SD 卡啦，咁佢俾你錄，我唔知錄幾耐啦，4GB可以，咁睇下你 depend on 你嘅格式嘅大細。咁佢錄到冇啦，佢唔會停嘅，佢就會繼續由頭開始錄過，佢就由頭開始洗，咁佢就永遠都係，即係譬如你4GB可以錄半個鐘嘅，咁佢就永遠都係喺你暫停之前嘅半個鐘咯。係啊，呢個 support SD 卡最大去到32已經講過啦，跟住有個 USB 2.0嘅 interface。睇落去個樣都係咁啦，薯仔咁，仲好似有個嘢咁牽落嚟。係啊，咁拆開佢睇下，即係呢個我喺 Amazon 買15蚊，係啊15蚊，即係你唔會 expect 佢有幾好咯，即係就 get the job done 咯，即係咪有嚿嘢喺你唔想發生事，但係亦發生咗嘅同時嘅情況下，起碼有樣嘢可以保護到你自己先啦。我懷疑緊呢個，你睇下佢個屏幕呢，有好多手指模，我都唔知佢係新定舊。佢呢度有個嘢可以撕開，哇！真係超犀利喎！喂，15，即係可能佢係覺得你15蚊，你想我點樣就係咁咯。咁睇翻啦，咁呢個呢就係個 camera， 跟住呢啲 LED 我唔知我係做咩嘅。係啊，跟住呢邊啦有個AVL 啦 ，AVL 應該唔會用到嗰個嘢。跟住呢度就係個 SD 卡嘅 slot。跟住後邊呢個就係直接撳嘅 record button 啦。
跟住呢個就係 power on and off。應該我諗呢，佢就係、如果你插好晒啲 cable 呢，你自己一撻着部車呢，佢會自動會 power on 嘅，即係佢自動錄啊，自動 power on，即係你唔使再撳佢咯。但係有個即係你永遠就係放喺嗰度就唔使喐啦。但係有個唔好嘅呢，就係、你放個咁嘅嘢喺度呢，人哋以為呢，你呢嚿嘢好值錢好貴呢，好多時會爆你玻璃。係啊，所以唔知點講。OK，咁睇翻上邊啦，佢呢度呢，佢呢度支持呢個 external 嗰啲電池，即係好似你以前嗰啲 Nokia 啊、諾基亞嗰啲電池呢，即係四四方方咁呢，佢插落去，即係你冇電佢都可以影咯。跟住呢度佢有個嗰啲好似你 camera 啊、數碼相機啊，即係單反啊，下邊咪有個坐落你 tripod 嗰啲 screw hole 嗰啲嘢咯，係啊。咁你打翻開呢度係啦，佢呢度有幾個 button 咯，mode up down menu 4個掣。OK，咁啊睇下佢仲有啲咩嘢 comment。咁就有個咁嘅呢個叫咩啊？個 charger 充電器，呢個就對落你部車嗰個叫咩啊 ？cigarette light 嗰個充電嗰個地方啦，嗰個窿啦，唔知叫咩名。跟住呢邊呢，就插喺未搞清，可能仲有啲嘢。係啦，咁睇埋呢個，跟住佢有個咁嘅俾你，如果你想 hold 喺個玻璃度，咁你插住佢，跟住應該都唔係好穩嘅。但係呢個嘢就好輕咯，即係應該係 OK 嘅，即係久唔久你又要再整上去，係啊 make sure 佢係實咯。跟住佢仲有一條 cable，咁多呢個係output cable 嚟嘅，個 USB 嘅插咗喺呢度，我以為佢發錯咗個型號俾我。係啦，咁你就喺部車度，咁你就先裝呢個先咯。裝呢個轉，裝唔到落去。呢個仲生鏽，呢粒珠呢，唔知佢可唔可以 hold 得住，真係 hold 唔住，真係大哥你真係，使唔使咁啊？OK，咁好，即管試下做個 demonstration。哇係，你睇下呢，佢個電池嗰個掣呢，嗰個 pin 呢係歪嘅。OK，希望唔好爆炸，因為我之前呢，以前喺中國呢，喺個叫咩淘街定唔知咩廣州咁買過呢啲咁嘅電池呢，係會爆炸嘅。係啊，咁希望唔好喺度再發生。插落去，快啲吸實個蓋，唔好爆炸。OK，咁 SD 卡，我唔知佢冇 SD，算，就 SD 卡。SD card。Hello。一般呢，影 video 呢，最起碼呢都要 Class 6以上啦。係啊，咁你一般嘅牌子，即係你唔係靚嘅牌子咧，你起碼要買到 Class 10，因為佢即係廣告嘅個速度咧，同埋佢真係個速度咧，我覺得好多時一啲牌子咧係差緊啲嘅。咁係啦，咁或者即係你起碼都要 Class 10 for up 啦。但係呢個咧，我唔知佢可以錄到咩格式，所以我求其揾咗張好舊嘅 SD 卡，咁睇下佢可唔可以用。有反應，舊電池着咗下燈，冇反應嘅，咁我試下。媽咪呀
個有冇？什麼插口都有喎，這個充電器係啊，嗰個係 Anker 嘅呢個，咁啦睇嘅叫咩啊？充電嘅 station 咯，買咗佢，諗住可以收埋啲 cable，到最後尾啲 cable 都係亂咁飛。係啦，咁插落去睇下，冇爆啊！有部好靚嘅呢個咩保加利亞，係啊，有部保加利亞。咁我唔係揸保加利亞。memory full，我睇下可唔可以format 佢 movie size，你撳 menu 佢俾你揀呢個係咩 size 嘅 movie 啦 HD， 你撳入去，咁 confuse 冇翻返 menu。完全冇酷，應該就係得 HD 嘅啫，即係你唔可以揀其他。係啊，咁落嚟繼續date stamp 應該係設時間，但我又撳唔到入去喎。咁我係咪有第二個掣可以撳嘅咧？可能喺呢度，但係呢個係6嘅喎，撳下佢先。Genius！ 即係你撳下撳下呢度咧，你要雙手操作嘅呢個，因為個屏幕比較大咧，雙手操作，你明唔明？OK，咁簡單高佢一下啦，咁啊上翻嚟，咁你喺 Movie Size 嗰度你撳入去，咁佢有Y 有 1080P 啦，有 720P 啦，呢兩個格式應該 720P OK 嘅，咁係啦，咁翻出去。跟住下邊俾你揀時間，設置時間，motion detect， 即係應該係你開車佢跟住就會自己錄啦，即係佢 detect 到你喺度喐緊，佢會錄啦。跟住loop REC 咧，即係聽人講過啦，佢會循環咁不斷咁錄到盡啦，佢又會從頭開始咁錄過咯。跟住 continue video sound OK， 應該就係差唔多係呢啲。點個隔離咧？點個隔離 menu back。就咁睇，但係都唔係好 wide screen 啫喎，好似個 screen 咁細咁點錄啊？OK， 咁係啦，呢個視頻先到呢度啦。咁或者我聽日早上攞去部車度試下睇下 work 唔 work。OK，係咁，peace out，thank you。